何足掛齒。秦始皇大家都認識㗎啦，但係咧其實秦朝咧只不過係得15年嘅壽命嘅啫。咁秦始皇死咗之後咧，其實就係秦二世就統治咗秦國嘅。秦朝末年咧，陳勝、吳廣揭竿起義，反抗秦朝嘅暴政，各地嘅人民都紛紛響應。一時間，全國各地到處都係造反嘅聲音，消息咧就傳咗入去京城啦。秦二世知道咗之後咧，話非常之恐慌啊，哇急到不得之了啊，所以咧就召集咗啲博士啊、儒生啊，就商討下軍情嘅。咁啊，秦二世就問佢哋咯，各位而家咧咁多亂民嚟攻佔州郡，意圖搞亂天下，你哋覺得要點做啊？佢啱啱講完之後咧，嗰30幾個儒生咧，哇齊聲咁講啦。呢啲亂民啊，竟然唔顧朝廷嘅恩德出嚟造反啊，應該千刀萬剮啊！陛下應該出兵去對付佢哋。其中有一個儒生咧叫叔孫，佢就冇講嘢啦。佢偷偷地咧走去望下秦二世一眼，發現咧頭先咧佢哋啲儒生喺度講嘢嘅時候，皇帝嘅面色咧變得非常之難睇啊！佢就意識到咧，皇帝其實對呢一班儒生話要派兵討伐嘅説話其實好反感嘅。於是乎，佢就嗱嗱聲咧行咗去皇帝面前，恭恭敬敬咁話啦：陛下，佢哋講嘅嘢一啲道理都冇㗎。而家天下統一啊，百姓過嘅就係太平日子。哼，邊個夠膽造反啫？嗰啲出嚟鬧事嘅人啊，都係一啲鼠竊狗偷之輩啫嘛。根本啊唔值得掛喺個嘴上面㗎。陛下使乜調動人馬啫？只要求其叫啲小官捉咗佢哋咪得咯。陛下就無謂為呢啲小事憂慮啦。秦二世聽完呢一番説話，突然間咧就非常之高興啊！即刻傳達旨意啦，將頭先嗰啲話要出兵討伐嗰啲人咧，就全部拉晒去坐監啦。叔孫通咧明明咧都係亂噏嘅啫嘛，點不知秦二世就信晒佢喎，仲要封佢做博士添啊，成為炙手可熱嘅紅人啦。嗱，頭先個故事咧就有一個叫叔孫通嘅人咧，就同阿秦二世講就話：喂，呢啲事太小事啦，直頭都唔需要提嘅，係啦，唔使掛喺個口頭上嘅，係啦。所以呢一句説話咧就係講緊何足掛齒啦。呢一句成語咧就係講緊形容緊嗰件事太細啦，微不足道啊，提都唔需要提啊。咁何足掛齒有咩例子咧？譬如話小明踢足球嘅時候就跌親啦，然後就拍一拍隻腳，就話啦：呢啲小擦傷何足掛齒？咁小事提都唔使提啦，好小事好小事，係咪啊？仲有譬如話朋友咧突然間唔小心講錯咗你個名啊，跟住佢就即刻道歉，唔好意思唔好意思，你就講啦：冇介意到喎，何足掛齒啦，係咪啊？搞笑啲嘅例子啊，不如諗一個搞笑啲嘅例子好嘛？哥哥突然間放咗個超響超大嘅屁啊！哇，搞到妹妹即刻揞住個鼻啊！跟住哥哥仲要懶有型咁樣講話：小事小事，何足掛齒。